我出去先。唉，唔鬼帶風擋添，幾有錢。哦，冇車走。呢度轉右，小心！係啊，呢度轉右。我哋啱啱有架車擋住咗，之後喺呢度出翻去，睇住右面，睇住左面有冇車啊？係轉右第一條，因為你見唔見到嗰度有個箭嘴係寫住嘅？係啊，停遲少少先，我先望清楚啲先啊，佢唔知晒。OK， 走啦。話有的士架。呢度睇唔到俾阿 Benz 遮鬼住咗。之後我哋上翻頂之後都係專注呢度好少嘅啫，入去嗰度穩陣啲。係啊，睇住啊。呢度唔好等排油，驚波勾咗出去。八字啊，翻寶馬山嗰個咧，我哋呢度燈位之後轉左，靠左線得噶啦，因為我哋落翻網仔之後咧，應該係有再第二盞燈都係轉左嘅。唉，都仲次都係，唉，靚女跑緊步啊！我覺得唔加風鏡可能仲舒服。而家我決定唔加風。係啊，我揭起咗啊，唔加風鏡。哦，係嘛？咪是但都冇乜所謂。我唔驚啊，因為我 full face 嘅啫。海怡半島就轉右，我哋而家落香港仔就轉左啦。跟住阿 Benz。冇嚇親你啊嘛！我得急啲喎。唔係啊，呢度50㗎咋，有冇牌就當50。係啊，冇牌全部當50。大安旨意啊，真係係啊！總之，就算佢話俾你行咁快，你前面行車嘅，你都冇可能推到貼一貼啊！舉到人就你賠錢㗎啦，就你跌錢㗎啦，係啦，我哋係啊。之後咧就會 cut 右1條或者2條。陣間落到去之後，嗰架巴士咧係啊，cut 右，不過好快啊！呢度人哋70啊，cut 右1條至2條，最好攞到條中線啊！好。
哇！小心啲呢個死街嘅，所以啊嘛，唔好開咁快啊！我哋由華富村入去啦，我哋呢度入去帶你行下華富村，好似有冇帶過你入過嚟咧？好似呢度係啦，呢條啊，係啊，你跟住我得㗎啦。嗱，呢度有華富村啦。入過嚟未啊？呢度後面仲有一架電單車，喺你後面仲有一架。我哋過咗架啊，睇下我過咗架41A先。好，我過。仲驚架4仔啊！嗱，前面有一個斑馬線喎，商場嗰度有人過要停俾佢過啊！我以前揸170就成日都喺呢度行嘅。啊，架小巴出俾佢出咗先。睇下都冇先，入到入，咦你行啊？係啊，一爛啊！呢度有啲好多老人家嘅呢度。望過，係啊！呢度好鬼麻煩啲契弟。好出去，我哋行。呢啲都話華富村就係呢啲啦啊！嗱，呢間中學咧就係李嘉誠個老婆個名開嘅，安源。地下有少少唔知係濕定係泥嚟，俾一避開先。之後迴旋處咧，轉咗嚟呢度之後咧，咦？可能喺呢度出，都唔緊要啊。嗰度有個位轉咗嘅，數碼港呢度。係啦，呢度有個位轉咗出去嘅，我哋挨咗最數碼港。不過就應該唔喺呢度出，唔係喎，呢度有條路喺度。呢度轉咗，嗱，而家起緊新公屋，而安置嗰啲華富村嗰啲人。嗱，呢度有條停線啊！我哋睇一睇右面有冇車，我哋轉左嘅，一定係轉左，因為嗰啲指到明一定係要轉左嘅，好多車啊 ！OK， 等一陣，等多陣，仲有一架 Tesla 過緊嚟，2架、3架、4架，過埋的士先。嗱，我出嗰陣你一齊出啦，6架過埋呢架 Tesla 行咯。好，彈射走啊！快啲！轉右，直去轉右，我哋直去先，跟住呢條線。我哋喺嗰度咧有一條叫唔知咩咧，嗰度沙灣徑嗰度可以轉翻落去嘅，有個大海景睇啦。休閒就係行乜路都得，急咪行高速咯，唔急嘅好似呢啲咁樣行呢啲路乜都得咯。呢啲都 OK 嘅，呢啲係啊。好㗎，呢啲咪享受咯，又唔使講，又唔使食，最緊要唔好講嘅，揸車最怕咩？
呢度碧橋灣啊，石鏡泉好似住呢頭。係個大山車啊，而家一啱，因為前面就有個墳場喺度。地方啱唔啱你嚟啊？呢啲啊，域多利道啊，夜晚黑就唔好嚟咁多啦，好黑嘅呢度，黑到咧睇唔到嘅，街燈嗰啲樹遮晒。呢度都好啲啊，上次同你行邊度咧？啊，呢度都有個迴旋處啊。我哋繼續上去先。嗱，呢度有迴旋處，我哋直去落去。之後咧就會見到個大海景㗎啦，就喺前面嗰度。我哋唔係呢度轉，再下一個。嗱，記得唔係呢個前面嗰個路口轉左落去就會見到個超級大海景。我專登就係想俾你望住一個大景就係呢啲啦。哇！嚟睇下啦，夠大味呢個。上次車阿 Janice 落嚟就係呢一個，之後仲有一個大啲嘅前面。仲有一個大啲啊！仲大啊嗱，呢個 view 啱你啦，呢個。呢架運車船嚟喎，前面嗰架咧兩隻都係運車船啊。嗱，有隻海豚嗰個同埋 Costco Shipping 都係運車嘅，即係嗰啲新落地嗰啲車。係啦，對面就係南丫島啦，有幾條煙通嗰度。商場其實冇乜嘢行嘅，其實前面呢都有個商場啦。啊，呢度有個迴旋處，我哋咧就呢度轉入去，係嘛？我哋呢度轉入去可以去到個骨位係全部啦。上次我帶過你嚟嗰度好似有骨位，不過唔知而家有冇車擺喺度，哇！得翻3架。冇位先。咦？哇！咩出嚟？上次我哋喺嗰邊左面嗰度入嚟嘅，咁我哋喺呢度入咗入去望下有冇位啦，冇位嘅話。啊！佢一時就3格，一時就4格，而家啱啱頭先係跌3格，我估應該都冇位，不過望一望咯。哇！越嚟越慳油啊架車，26.1啫而家。睇下先。睇個款應該係冇嘅，係咪咧？哇！個仔閘啊，入去呢度入㗎嘛。喂，有啊，2個喎，所以停陣先啦。好，一人1個，你自己揀1個啊。